Hello，大家好。喂，你唔知唔好亂咁掘啦你。唔對講，咁多木頭嘅，拎下拎先。我掘嘅。咁多木頭啊嗱，沒收。咁你俾翻啲工具俾我啊！我把石膏仔爆啦，當俾我啦。咁把石劍咧？咁我把石劍咧？我把星都就快爛啦，俾我啦。咁你俾翻啲石頭我啦，冇晒啦。別亂說，我哪有偷你的石頭？掘緊鐵㗎。我冇木啦。幾掘？有。同埋依間屋係我㗎。嗱，咁我同大家講定先啦，我哋呢個係極限生存嘅。咁極限生存淨係可以死一次嘅啫，咁啱啱喺度打死佢，所以唔計一下。拉門。所以咧，你小心唔好再死啦！你唔好再死啦，肯定。4日之後你冇得玩啦。係啊，你要退出㗎啦，唔俾你入㗎啦。繼續掘，繼續掘。點會冇？咁你想整咩啊？整咗個鐵稿先就好。唔等住。有幾多嚿啊？哇，9嚿。你唔好偷啲鐵啊！過嚟。我可以掘。我呢個好啦，唔掘啦。咁我哋依家整靚緊間屋啦。咁佢呢邊已經太長啦，唔掘啦。呢邊太長啦，太長啦，太長啦，好啦。跟住呢邊有封掘長啲先，我哋掘吧。大家唔使理佢嘅，佢啱啱冇聽我講嘢啫。我哋繼續掘啦。好啦。跟住係。好啦，我哋死咗一次就唔准再復活嘅啦，一入就要俾我打死㗎啦。係咯。我打個黃帽啊！講咩啊？咩黃帽啊？屎漏尿，屎漏尿。
我唔知依家小人冇球有咩鬼用。可以整到個咩？可以用硬球咯。唔知講緊咩？可以用硬球。咩用硬球啊？用硬咩啊？你睇下啦，你哋係睇下咯。點啊？係唔錯喎！嗱，可以啊！我見你咁乖，仲冇俾到我哋夾住。我見你啊，夾住啦，夾住，係夾住。嗱，真係唔錯，掌聲佢。好住，呢條啊！我見到啊，你哋用硬球就啱咧。岩漿膏啊，人哋叫做。嚇！我嗰邊係用硬球喎。岩漿球你啊，用岩球，人哋用岩漿膏啊，我嗰邊用硬球喎。人哋係膏啊，俾你睇下咯。你個小人冇球俾我。人哋係岩漿膏啊。我嗰邊用硬球嘅。肯定你部機有問題。我嗰個中文唔啱咩？唔啱。喇花波，唔會係咯，好好。你負責將嗰啲石頭封返佢啊，用鵝卵石鋪返。而家唔使封住啊！上邊係咪都要啊？係啊。上面嗰啲改成半磚啦，即係上面鋪多層半磚。啊，變2格半咯，咁咪高咗咯。做乜打我啫你？服裝啊、汽車、音響以男性為主嘅話，就會財源滾滾噶咯。不過要留心呢，今年始終有啲空星係代表住鹹池桃花。鹹池桃花呢個星呢，其實係假嘅桃花嚟㗎，唔好對人咁熱情喎。尤其是結咗婚嘅朋友，如果唔係嘅話，好容易引發三角關係。
我哋繼續整靚間屋啦。整完靚我哋間屋咧，我哋就出去探險啦。Sorry。我哋間屋有排先整得靚啊！係咪有礦洞啊？呢度？好似真係有礦洞啊！呢度雞絲。咁我哋而家就探索礦洞啦，直接跳過去探索礦洞，整間屋先啦。整火把聲。咁多木。你刮啦！睇下風扇。呢個水師傅最好啊！哇！你做咩走過嚟啊？死啊！好啦，我哋掘鐵啦。咁我哋剩翻2分鐘到啫。我哋快啲掘啦！好啦，我哋搞掂呢度啦。我覺得呢度會冧嘅，其實。繼續掘鐵。啊！邊個？你唔幫我打走佢？我啱啱先行到嚟嗰邊㗎。我行得咁快，你同我行得咁慢。我掘緊佢啊！頭先。我剩翻2架心啫，嘈。你落去先啦。下面有棟岩喎。咁咪好咯。有金喎。我中咗飢餓添。下面有隻掉咗。邊度啫？Hello。你阻住咗條路啊！你阻住咗條路啊！嚿石頭。死咗，好慘啊佢！掘唔掘鐵啊？唔係掘金啊！晏啲先咯。我搬咗呢度先啦。小心啲先得啦，睇你。車以為呢度有得玩添，原來呢度。繼續探索。呢度咩嚟㗎？咁我哋今日就咁先啦，拜拜。